焦點視頻人體解碼嘅時間，熒光幕見到 Winnie 喺度。Hello。Winnie 上一集咧，我哋講咗咧就係徒手整形啊，到底點樣可以幫到大家整翻個笑笑嘅嘴啊，靚靚嘅蘋果肌啊，大大的眼睛啊，咁同埋甚至乎可以有得學嘅嚇。咁但係 anyway 啦，無論你揾阿 Winnie 好，係想做啊定係學，其實都唔緊要嘅，直接揾 Winnie 就可以噶啦。咁或者如果你個樣本身，你又覺得不滿意嘅地方，咁啊非入侵性嘅，又唔使開刀係嘛？咁啊大家可以揾翻阿 Winnie 去查詢下啦。OK， 咁啊 Winnie 係會免費幫大家分析嘅。今集咧，我又同阿 Winnie 即係拍下一啲嘢。咁啊，我都好似都有1個月時間啦，差唔多啦。我哋每1個月拍攝一次㗎嘛，大概。咁啊，好似有1個月嘅時間啦，我冇見 Winnie 一排，咁啊，跟住然之後見到佢，我話：咦，你係咪瘦咗啊？尤其是好似個手臂都瘦咗喎，咁樣。咁跟住佢話，係啊，可以自己整嘅，因為我哋上一集講開 DIY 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，咁我請教 Winnie 啦，即係喂，例如可能啊夏天啊，大家都想瘦瘦啊，係嘛，靚靚咁樣，係咪可以自己幫自己啊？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如果留意嘅話咧，咁我哋嘅手臂咧，呢度下低我哋叫胳肋底啊嘛。胳肋底咧，咁我哋淋巴叫極泉啊嘛。係。咁其實好多時咧，你留意下，如果隻手臂肥嘅話咧，大部分呢度有個波波嘅。哦，有個波波啊。係啊。係。即係呢個位就有個波波嘅。係。就變咗有個波波。呢個有個波波咧，就會令到你個手臂好纖瘦嘅手臂就變成好肥嘅手臂出嚟。係。咁如果你呢個位咧疏通咗咧，呢個好肥嘅手臂咧就會消失咗㗎啦。咁我哋咧就通常咧點樣做咧？因為如果你到時上堂咧就會教你點樣去將呢個波波稱走咗佢。係。跟住咧呢個波波稱走咗咧，佢有幾樣嘢功效㗎喎。第一個手臂就收細咗，同埋唔會掉落嚟啦。有啲人減手臂減得勁得滯咧，即係佢脂肪就走咗，嗰陣皮就好似掉咗落嚟噶嘛。有冇聽過有啲人減肥過度咧？咪脂肪就排得好快啦，但係即係個皮膚收緊嗰個機會咧未嚟得切咧，咪變咗啲皮就好鬆咯。係啊，但係呢個咧就唔會嘅，同時間收緊嘅。咁同埋咧，佢除咗呢個手臂收緊之外咧，佢仲可以同時間收埋副乳嘅。哦。有冇聽過有啲人有副乳啊？個胸明明好靚，就病咗出嚟。鬆竹嗰啲副乳，唔係啊嘛。唔係，胸部嗰度啲，即係明明胸部就喺呢度啊嘛，但係有啲人點解啲副乳就嗰啲肉咧飛咗過嚟側邊咯？哦，副即係正負個負，即係刺損嗰個。係嘛？一副兩副眼鏡個副，係。哦。可能我咬字唔正啊。唔係，有啲人即係我課有啲新嘅觀眾，可能佢哋未清楚啊。係啊。係。咁就會令到個胸部呢度會提升啦。咁咧副乳嗰啲多餘嘅肉咧會收翻上嚟個胸度啦。係。咁啊做咗呢樣嘢幾好嘅，一物幾用啊！哦，咁啊確實係啊。咁跟住咧呢個位會收咗細嘅。係。呢個位啊，你講啊，呢個位。係。即係你呢度通咗之後咧，收咗手臂，呢個位都收埋嘅，咁個胸部就係啦。係啦。成條腰，即係呢個成個腰型咧收埋嘅。哦。咁就好靚嘅。自己都整到喎。自己都可以整嘅。咁犀利，即係可以跟你去學習呢個 DIY 咧，就自己都搞到。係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自己學識咗，咁你幫自己搞到，即係幫人哋都搞到啦。係啦。係咪？哦，咁啊，確實幾好喎。係啊，大部分都幾好嘅呢啲，我覺得。除非你大肚腩嗰啲咧，你自己未必搞得掂，係要揾人做。點解咧？點解大肚腩搞唔掂咧？因為你自己咧個力發唔係好到嘅。哦。因為係咪頭先即係同你傾偈有講過，就係話其實可能係佢盤骨移咗位。係啊。咁你盤骨移位，你自己點搞到啫？係咪先？啲位搞唔到㗎，一定人哋幫你搞。就算我自己做咗幾十年，我自己幫自己有啲位都搞唔到，我都係要揾第三者嚟協助我搞嘅，因為隻手發唔到力。譬如好似你按摩幾咁叻，係咪？
假設間佢按摩好叻，佢都自己按摩唔到後邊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做心臟個科醫生好叻，佢都唔可以自己同佢自己幫自己通波仔啊？係啦，就做唔到，你明唔明啊？就算佢幾咁叻，佢都係做唔到。係啦，即係有啲係可以做到，戒下呢啲咪得咯，少少咪得咯。但係自己真係瞓喺度，你放鬆唔到嘅。嗱，好似你個肚腩咁，其實攞咧後邊一咬就入，但係你隻手唔可以喺後邊。瞓到呢度，你咬唔到呢度啊嘛，所以有啲嘢就係做唔到，就一定要教人哋。所以咧教學咧係幾好嘅，即係將自己嘅知識去教識別人，誒更多人優惠，唔係更多，唔係叫優惠，叫咩咧？惠及更多人啦，惠及咁多人，係啦，冇錯啦。OK，咁啊，所以大家記啦，熒光幕嘅右上角見到有個二維碼㗎，咁啊掃掃可以揾到 Winnie 嘅聯絡方法啦。有任何疑問，盡快去請教佢啦，好冇？係啊。咁今集嘅時間到啦，下一集我哋再同 Winnie講其他話題。拜拜。